呢個盒咧就輕巧啦，細盒啦。咁佢嘅長度你都大概睇到係有幾長啦，2隻手指。咁跟住佢係有磁吸嘅。當我搣咗塊膜之後，佢就會開始叉電啦。咁咧佢係會自動吸落去，唔會隨意跌出嚟嘅，都 OK 嘅。吸埋咧，佢會有提示燈去話俾我知究竟而家係咩狀態。佢一粒電咧就300 mAh 嘅，咁而佢副眼鏡咧本身嗰個容量咧就冇記錯應該係210嘅啫。300個 mAh 咧就可以叉到1次有多嘅，咁你已經一粒電池已經可以幫你 double， 而當你 double 咗就即係可以用到3個鐘就變6個鐘啦。咁而2粒電你就可以用到9個鐘咯喎，叫做 hold 到1日。咁而本身呢個電池盒咧就有1200個 mAh， 一粒電2粒電加埋個盒一次過攞去充電，理論上咧就可以咧，就可以有300加300加1200嘅 total 咧就應該係1800個 mAh。1800個 mAh 咧，對於210我當200嚟計咧，就可以用到9次，大約可以用到9次，係已經係非常之滿意噶啦。咁而粒電池咧需要叉電嘅時候咧，就應該會顯示為咧橙色閃下嘅。如果我哋搣開塊膜，擺佢入去，佢就會顯示一個橙色嘅呼吸燈。你見到佢係好緩慢咁樣喺度閃下。咁呢個咧就係代表佢叉緊電。但如果你齋拎佢出嚟，佢就會提示你唔夠電嘅情況下，就會橙色閃爍，就會係比較閃得比較快少少嘅。咁而家咧，佢充滿電咧就會係綠色燈啦。咁如果叉緊電嘅話，就會係橙色呼吸燈咁樣嘅。咁如果我攞咗個充滿電嘅出嚟，咁佢就會提示我，綠色嘅，係啦，就係咁，佢充滿電咁樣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不妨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